好，我哋過嚟呢邊嘅位置，哇！恭喜晒我哋咁多位嘅得主喺過去一年咧，無論喺佢哋嘅歌曲嘅成績啊，佢哋自己音樂上面嘅進步咧，亦都大家見到啦，非常之卓越啦。係實至名歸啊！其實好多咧就唔止一年添啊，過去咧一路累積咧佢哋嘅自己嘅創作嘅音樂啦，先可以咧嚟到呢一度咧攞到呢一個嘅10大卓越歌手獎項。好，我哋慢慢揮揮咧，我哋逐一頒獎俾佢哋啊！喺度咧要再一次多謝晒我哋呢位手球隊嘅隊長揮揮，多謝你今日嚟到我哋嘅頒獎禮，為我哋頒發獎項，唔該晒！我哋有請揮揮咧先到台位，請你有先下，多謝晒！好，呢個時間喺台上面咁，我哋一齊揾下大合照現場朋友，俾掌聲我哋10大卓越歌手。好，我哋企埋啲，再掃手上嘅獎項，望住我哋前面大會嘅攝影師。再一次恭喜晒我哋舞台上面10位啊！跟住落嚟咧，逐一要講講得獎金就第一位係小巧，有請。首先喺度要多謝新城，其實嚟咗好多年，咁好開心每一次都可以有呢個榮幸同埋有呢個機會去多謝一啲嘅人同埋講一啲嘅感言。首先一定要多謝我嘅唱片公司 G， 多謝楊博士，多謝 Carol， 多謝 Manny。多謝 Raymond， 一定要再好好多謝你，同埋係今年係一個我嘅都算係我嘅音樂上嘅一個大產量嘅年啦，因為我出咗一個大碟同埋出咗隻黑膠，咁所以都多謝幫我去負責呢隻黑膠嘅同埋大碟嘅處理嘅 James 係啦，咁多謝大家。恭喜晒小巧，先到後台位置嗰度準備一下，跟住嚟第二位係晉身 Jeffrey。Hello， 大家好，我係 Jeffrey， 係晉身。咁好開心啦，咁多謝新城廣播，咁亦都好多謝我嘅公司 BDBAS， 咁同埋我個老闆傅連啦，因為我覺得係即係冇佢冇我啦，同埋係佢日日都係好勞碌啊為我，咁所以希望我可以繼續努力喺音樂上又好，演藝上都好，可以繼續帶到更多唔同嘅方面俾大家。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同埋 Love You 咖啡豆 ，thank you。多謝晒 Jeffrey， 跟住有黃燕。Hello， 大家好，我係 Cat 黃燕。首先要多謝新城廣播俾呢個獎啦。跟住我想話，呢個獎咧係屬於我公司成個團隊嘅，因為如果冇佢哋嘅每一個決定啊，每一個陪伴咧。係冇可能可以攞到嘅，咁所以要感謝我嘅公司 Sony Music 上下所有嘅同事，咁亦都今年都走咗個 tour 啦，大家陪住我行啦，我見到我嘅 fans 們都陪住我去唔同嘅地方啦，好感謝你哋陪我喺唔同地方留低回憶，咁希望下年可以再用唔同嘅音樂再報答大家 ，thank you。恭喜晒黃燕，跟住落嚟係周欣婷。Hello， 大家好。首先多謝新城頒呢個獎俾我，多謝 DJ， 多謝我嘅唱片公司環球唱片公司 Gary、Kiki、Iris 希子。多謝今年我合作過嘅所有嘅監製、作曲人、填詞人、唱嘅單位。多謝我屋企人，最後我想多謝我 fans 一直支持我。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好，多謝 YT， 跟住我哋有蔡明生。我想多謝新城廣播頒呢個獎俾我，想多謝華南音樂，雖然我講嘢比較少，但係我好感恩每一個喜歡我嘅歌同埋聽我嘅歌嘅人。Thank you。恭喜晒 Gary T， 跟住我哋係方浩文。Hello， 大家好，多謝新城廣播，多謝馬生，多謝每一位支持過我嘅 DJ。咁其實我想講話我係唔係好想多謝我唱片公司嘅。咁但係咧唔多謝佢哋又唔得嘅，因為佢哋會嬲我嘅。咁所以咧我都多謝佢哋啦。咁但係咧，我覺得最重要嗰一句就係呢個卓越獎其實係屬於新城嘅，因為我覺得你哋卓越，所以先至會頒呢個卓越獎俾我。多謝你哋，多謝新城。多謝晒小麥兄，跟住又係許廷鏗。大家好，我係 Abram 許廷鏗。多謝新城廣播，多謝 Stephen 啦，多謝 Karen， 多謝阿 Moon。然後要多謝我自己唱片公司。有啲朋友問我係咪冇唱歌啦，變咗打 pickleball 嘅球員啊？咁樣其實我真係打好多 pickleball 嘅，咁但係都冇放棄唱歌呢一個本業嘅。咁亦都有
繼續整牙嘅，咁所以就喺度多謝新城啦，亦都多謝呢一個10大卓越嘅歌手嘅獎項。希望第一陣可以再有機會上台再講多啲嘢，或者唱多啲歌俾大家聽。Thank you。恭喜晒 Fred， 跟住係 Oscar 張志豪。多謝新城廣播，多謝公司啦。啱啱漏咗多謝嘅呢一年全部合作過嘅同埋音樂單位，因為呢一年我玩音樂玩得好開心，跟住想多謝一路以嚟支持我嘅人，多謝我愛嘅人，多謝愛我嘅人 ，thank you。恭喜晒，跟住有安俊豪。Hello， 大家好，我係安俊豪。咁首先多謝新城頒呢個獎俾我啦，多謝我公司上品娛樂。我公司有2個人㗎，一個叫 Sumi， 一個叫 YD。佢哋一年裏邊湊我，其實用晒佢哋365日嘅時間。多謝佢哋啦。咁多謝安多芬啦，多謝你哋每一年都嚟支持我。其實我每一年對自己都有好多質疑嘅。多謝新城每一年都用一個獎項嚟打破我嘅質疑。Thank you。恭喜晒，恭喜晒！按住路最後 Kerry T。Hello， 大家好，我係 Kerry T。我想多謝新城廣播，多謝我嘅 music label Warner Music Hong Kong，多謝我嘅 fans Kiwis， 多謝屋企人同埋我嘅合作過嘅所有音樂單位，同埋多謝我嘅99 Hip Hop。Thank you。恭喜晒 Kerry T， thank you， 可以到下位置嗰度準備一下。